可可大冒險第6集，一件神奇嘅法寶。上一集咧，我哋講到啊，可可佢用佢嘅勇氣同埋智慧咧，救咗呢一個傑塔塔島嘅公主啊。原來呢個公主咧係俾大怪獸捉咗，然後咧就將佢變成呢個嬲嬲女巫，去周圍咧捉嗰啲小朋友，攞咗佢哋嘅笑容啊。原來呢個大怪獸咧好鍾意金幣嘅，原來一個笑容咧係可以換到1個金幣嘅。不過好彩咧，可可用佢嘅方法，令到呢個嬲嬲女巫再一次笑啊，笑到見牙唔見眼啊！結果佢就變返做呢個傑塔塔公主啦。嬲嬲女巫變返做傑塔塔公主之後咧，佢自己都好開心喎。然後所有小朋友都好開心啊，因為佢哋知道咧，阿 Sam 好快咧就會好返，可以返學校。佢哋咧就再唔需要用嗰個布做嘅馬騮公仔代替阿 Sam 啦。正當佢哋好開心嘅時候咧，可可發現咗樣嘢啊，就係剛才咧俾魚缸上面嗰隻蟹夾到嘅女仔咧，佢仲喺地下度瞓低咗未起身喎。呢個時候，可可就好擔心咁樣同呢個傑塔塔公主講啦：傑塔塔公主，我以為咧只要令你笑咧，你就會解除嗰啲魔法啦。但係點解佢仲未醒嘅？跟住呢個傑塔塔公主就講啦：哦，你唔使驚噶，梗係啦，因為佢嘅笑容咧變咗做呢個玻璃珠喺呢個玻璃罌入邊啊。好彩呢個罌冇打爛咋。啱啱咧就跌咗喺床上邊，如果打爛咗入邊嘅玻璃珠都打爛埋啊，咁以後佢哋都唔會再有笑容噶啦，甚至咧永遠都係瞓喺度唔會起身噶啦。可可聽到之後咧，真係好驚險啊！因為當佢進行呢一個計劃嘅時候咧，佢冇諗過會有呢個玻璃樽，亦都冇諗過玻璃樽咧有機會跌出嚟。更重要嘅係，好彩呢個玻璃樽咧跌咗落去床褥上邊。可可跟住就話啦，咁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哋快啲康復，快啲好返啊？傑塔塔公主就話啦，好容易嘅啫，你只要咧用呢個玻璃珠，同埋咧我喺佢面前咧跳一次傑塔塔舞，佢就會醒返噶啦。於是乎，傑塔塔公主就即刻去個玻璃樽度揾返呢個女仔嘅笑容嘅玻璃珠。然後走咗去呢個女仔面前，將呢個女仔嘅手掌打開，揸住嗰粒玻璃珠，跟住佢就開始跳嗰隻傑塔塔舞啦。可可從來都冇見過啲咁奇怪嘅舞步嘅。傑塔塔公主咧睇落去好可愛，肥嘟嘟，着件白色嘅衫咧又好靚，好似仙女咁啊！全身咧好似會發出光芒咁啊！咁但係當佢跳呢隻傑塔塔舞咧，睇落去嘅動作就好詼諧，好奇怪啦。佢嘅動作咧完全同佢優雅嘅外形唔相似嘅。呢隻舞咧，可可睇到佢跳嘅時候咧，心入邊有啲覺得尷尬啊。佢嘅心就喺度諗啦，點解呢隻舞咁奇怪嘅？同佢嘅形象完全都唔似嘅。但係睇到呢個傑塔塔公主跳得咁落力咧，佢就知道呢個傑塔塔公主咧一定係好善良噶啦，所以咧佢先至咁用力、咁努力咧喺度跳呢隻舞，令到呢個小朋友好返。當傑塔塔公主跳咗一陣間，呢個女仔手上邊嗰粒玻璃珠就發出光芒啦。突然之間，呢粒玻璃珠就好似粉碎，然後有啲光喺手入邊度射出嚟咁樣。唔使一陣間咧，呢個女仔就醒咗啦。佢打咗個喊路，跟住就即刻笑。佢就話啦：真係好好瞓啊！原來咧係咁好瞓噶。仲有啊，我而家覺得咧全身都好溫暖啊，我好想笑啊！呢個女仔講完咧，就好大聲咁樣笑出嚟，而其他小朋友可可同埋傑塔塔公主都一齊笑。佢哋好開心，即刻咧就去揾咗呢個軟糖島嘅國王軟糖先生，仲有跳跳豬，
同佢哋講咗呢件事啊。雖然係夜晚，遠塘島嘅國王遠塘先生咧就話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估唔到咧，可可你咁勇敢解決咗個問題啊，仲救翻呢個小朋友。大家都攰噶啦，我哋聽朝咧一早起身去救埋阿 Sam 啦。於是乎咧，呢一個晚上雖然佢哋都好攰，但係就覺得好開心。佢哋咧休息得好好。到咗第二日一早啊，太陽都未出嚟啊，成班小朋友已經醒咗啦。可可當然係第一個醒啦，佢就同埋呢個傑塔塔公主飛快咁樣跑咗去大烏龜嗰度，跳跳豬咧就跳下跳下，好快咁樣跳咗喺佢哋前邊，然後就話啦：嗱，你哋望下呢個大烏龜個背脊。之前都講過啦，大烏龜有幾大咧？大烏龜啊，大到好似個島咁樣樣噶。跳跳豬就話啦：你睇下佢背脊，見唔見到嗰度有間屋啊？嗰間屋咧就係以前小王子住過嘅屋啦。佢每次去完冒險之後咧，都會喺嗰間屋嗰度啊，將冒險嘅經歷咧寫低。有時甚至咧係會喺嗰間屋入邊畫好多畫添啊，去記錄低每一件事。你哋要去咧就係嗰間屋嗰度啦。不過咧，你哋上去大烏龜個背脊要小心啲，因為咁樣爬上去個背脊咧係好冇禮貌噶。其實小王子咧每一次都唔係行上去嗰間屋嗰度噶，每一次咧佢都係坐住一隻好大好大嘅唐鵝飛到去嗰間屋嗰度嘅。咁你哋要小心啲啦，我就唔同你哋一齊去啦。如果唔係太多人咧，就會打擾到大烏龜啦。於是乎，可可同埋傑塔塔公主就慢慢沿住大烏龜嘅背脊行上去啦。佢哋咧行咗好耐啊，因為大烏龜嘅背脊咧就好似一個大山咁樣，佢哋好似咧去咗爬山咁啊。卒之經過咗好耐好耐，行到佢哋兩個都好攰啦，終於見到嗰間屋啦。嗰間木屋咧就唔係好大，個屋頂咧係紅色嘅，而門口咧就種咗啲玫瑰花。嗰道門係白色噶，係間好細有啲舊嘅木屋，不過睇得出咧呢間屋仍然係好堅固嘅，而且喺入邊住嘅話咧，風景應該唔錯啊，可以睇到好遠嘅風景。可可同埋傑塔塔公主好溫柔咁樣打開咗道門，佢哋卒之見到阿 Sam 啦。原來阿 Sam 咧係一個好瘦嘅小朋友，佢瞓喺床嗰度合埋隻眼瞓緊覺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可可就同傑塔塔公主講啦：我哋卒之見到阿 Sam 啦，快啲跳舞啦，快啲跳傑塔塔舞令佢醒返啦！於是乎，傑塔塔公主諗都唔諗，就即刻喺佢面前跳舞啦。嗰粒玻璃珠一早就放咗喺阿 Sam 嘅手嗰度，可可咧好肉緊咁樣捉住佢隻手啊，希望佢快啲醒。點知咧，傑塔塔公主跳咗好耐好耐啊，阿 Sam 咧都唔醒喎。呢個時候咧，可可有啲擔心啦，佢就同傑塔塔公主講：公主，點解佢都唔醒嘅？呢個時候咧，傑塔塔公主已經跳到滿頭大汗啦。傑塔塔公主就話啦：可能咧佢瞓得太耐啦，佢冇咗佢嘅笑容太耐啦，所以咧我咁樣跳佢都唔醒啊。可可於是乎好擔心，心入邊好焦急，佢焦急到咧喊咗出嚟啊。佢就話啦：咁點算啊？如果佢唔醒嘅話，佢以後都唔會醒噶啦。呢個時候，傑塔塔公主就話啦：你唔使驚，只要我同你一齊跳呢隻傑塔塔舞咧，佢就即刻會醒噶啦。可可聽到之後咧，覺得好奇怪，乜嘢話一齊跳呢隻傑塔塔舞？不過唔緊要啦，只要救到佢嘅話咧，我都好樂意跳噶。雖然可可覺得啲舞步好奇怪、好尷尬，
不過為咗救呢個小朋友咧，可可係好樂意做嘅。於是乎，佢就同傑塔塔公主一齊跳呢隻傑塔塔舞啦。跳咗好耐咧，Sam 都係唔醒喎。傑塔塔公主就話啦：唔緊要，我哋仲有最後一招嘅。就一邊跳嘅時候咧，一邊講傑塔塔傑塔塔，咁個效果咧就會更加明顯噶啦。於是乎咧，呢兩個女仔就一齊跳傑塔塔舞，一邊跳咧就一邊講傑塔塔傑塔塔咁樣樣。果然隔咗一陣咧，阿 Sam 就醒咗啦。當佢醒咗之後咧，就打咗個好大嘅喊露。嗰粒玻璃珠爆開嘅時候，成間房都照到光亮咗啊！一個好大嘅笑容咧，飛咗去阿 Sam 個嘴嗰度啊！阿 Sam 咧，終於都可以好大聲咁樣笑出嚟啦。可可同埋傑塔塔公主都好開心，開心到兩個攬埋一嚿啊！傑塔塔公主咧就同可可講啦：真係多謝你啊！全靠你咧，我先可以變翻做傑塔塔公主。仲有咧就係救翻啲小朋友啊，將笑容還翻俾佢哋啊！如果唔係你咧，都唔知點算啊！可可都好開心，佢好開心咧，認識到呢個軟糖島嘅所有人，仲有傑塔塔公主。雖然過程入邊咧有少少驚險，不過結果咧佢都幫到人，亦都成功咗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傑塔塔公主就喺佢裙上邊嘅袋仔攞咗樣嘢出嚟。可可，呢樣嘢咧係送俾你噶，呢樣嘢咧將會喺你嚟緊嘅冒險入邊咧會幫助到你噶。可可就話啦：係咩嚟噶？傑塔塔公主就將呢樣嘢放咗喺可可嘅手上邊啦。可可攞上嚟一睇，呢樣嘢我都認識噶喎，喺我哋嗰個世界嗰度都有呢樣嘢噶。點解你要送俾我咧？呢個咪蛋撻咯，點解你送個蛋撻俾我啊？咁究竟呢個蛋撻有咩咁神奇咧？點解傑塔塔公主要送個蛋撻俾可可咧？我哋下集再講。